超古理論，天地鬼神，人間奇才，迪金美帶你遊走奇幻大世界，超輪鬼才。各位好啊，我係迪金比啊，我將於12月28日聯同妙醫師同埋加比去廣州大佛古寺進行念經抄經回向，屆時妙醫師更會喺藥王前幫大家把脈化病氣。如果你都想參加嘅話，快啲聯絡我迪金比啦。好，翻嚟新一集超輪鬼才，因為加比你好啊。喂，早晨啊，金錢。嗱呢個阿加比咧，即係得閒咧就會 send 個 message 過嚟咧，就會同我講話，喂，你記唔記得琴日我哋一齊上堂啊？之後咧我一個問號嘅，成日都話我有上堂咩？你唔覺得特別攰嘅咩？我話冇喎，我哋好精神喎。係啦，佢話我哋有3個人上堂，咁啊之後話上堂啦，之後佢話特別攰啦，我話上堂坐喺度聽書啊，點解會特別攰咧？上體育堂，係啦，冇錯啦。咁啊，加比就話我哋上體育堂，我哋考體適能。係啊，之後話上體育堂做咩？喺度咩？例住騎馬射箭啲 friend 啊。係啊，嗰隻唔係馬嚟嘅。係啦，就騎住然後射箭啦。咁啊，導師係文殊菩薩啦。之後佢就話呢個咩？你坐到屁股痛啊？係啊，半邊身痛咯，跟住隻手好似我連撳 mouse 嘅力都冇。係啦，冇錯。咁啊，然後第二位即係另一位上堂咧，就話佢又係半邊身痛。阿碌啊。係啦，咁佢又半邊身痛咯。之後我話好似俾人劈完咁。係啦，之後我就話一啲事都冇喎。之後最後咧，我就發現啦，就話即係我嘅即係個本身係一隻蟬嚟噶嘛。我話係咪我太細隻啊，所以冇跌落地啊？你哋咧騎馬時咧跌咗落地，所以但係最衰你同阿碌嘅都係得30秒記憶。冇錯，係啦。咁然後咧就話最搞笑咧就話我冇跌，咁所以我咪唔痛咯。咁然後咧就上咗2日堂啦。第2日咧就係咩啊？第2日就係學飛，之後我話我本來就識飛嘅咯，所以你可以走堂。我本來就識飛嘅咯，之後加比話唔係啊，筋斗雲嗰隻飛咧，但其實我 suppose 我自己都識飛嘅喎。咁我要救人哋做咩啊？你嗱，因為咧你當我哋喺嗰邊個狀態咧，就係你當係3隻唔同嘅，即係唔係人形嘅嘢啦，即係我哋但係佢可以變做人形嘅。即係我就係一隻蟬啦，即係你可以叫甲蟲啦嚇。係。然後有一個就係馬騮啦嚇，加比啦，然後一個就鹿啦。咁啊馬騮同鹿係唔識飛嘅，所以佢哋練飛啊。係啊。之後我咪識飛，咪飛走咗咯自己。係搞唔掂真係。係啊，之後加比咧就話。係咯，所以你成日喺一開堂時就雪兒咁咗去邊？有一日咧就同阿碌咧就落下屆度又上堂啦。係啦，嗱，因為咧去到下屆上堂咧，咁我就冇我份噶啦。你冇份啦，你肯定冇份。係啊，因為咁嗰日係上啲咩咧？就有個徒弟就同我哋講，佢話嗱，而家我教你2個打功夫，學識咗打功夫之後咧，你哋就可以好安全噶啦，咁樣即係大概係咁嘅說話啦。跟住我就拗晒頭，打功夫，佢哋打功夫咧。慘過玩3項鐵人啊！但係個問題應該係會土地教嘅，唔知啊。佢話佢係土地咯，即係我諗佢唔係人間，即係唔係喺人間度協助嘅。哦，OK，可能佢係喺陰間執行職務嘅土地，咁佢哋有分噶嘛？係，即係可唔可以上嚟同可唔可以，定係喺下邊嗰啲佢有分噶嘛？咁跟住之後，咁我打功夫咯，慘啊！你點打功夫咧？首先耍咗套拳，玩咗碌棍定唔知劍嘅物體。棍對你嚟講唔係一個問題啊。係啊，跟住玩完之後咧。就玩咩咧？佢有啲好似月球表面，即係個火山爆發嘅嗰啲地震口咁樣嘅，凹咗落去嘅。係。咁我就跑啦，跟住跑下，跟住之後跳過去啊？係啊，咁我諗住跳過去，跟住阿碌咧就睇唔到條坑喎，好大個坑。係。我諗啊，佢知唔知係要跳過去先？佢知嘅，但係佢睇唔到。哦。佢就跌咗落去，咁跟住之後佢就喺度嗌：喂，你拉翻我上去啦！咁跟住我就喺度諗緊之際點樣拉佢咧？頂佢啊！佢扯我條尾喎，係，跟住第2朝起身我就肚屙咗5-6次。係，嗱，最重要係咩咧？最重要咧係阿碌咧自己都黐自己係扯住阿加比條尾上嚟嘅。係啊，佢就話係啊，我琴日咬住你條尾嘛。係啊，因為大家要知道咧，即係如果馬騮嚟講咧，跌落坑咧，佢總會有辦法左跳右跳跳咗上嚟嘅。係啊，鹿係好難嘅。係啊，鹿跌咗落去同架4驅車跌咗落泥凼係差唔多。係差唔多嘅狀態，係啊。我知點解我唔使啦，因為我飛過去噶嘛。所以呢啲考慮唔到，唔使上。咁然後咧，
即係嗱，你喺下低上堂啦，咁除咗話即係有3項鐵人咁之外，仲有咩咧？最後有冇衝過終點咧？話就係話OK 啦，你哋過佢分幾日上㗎，通常。哦，即係而家上第一堂。係啊，我哋其實都去過好多唔同嘅地方，又帶我哋遊走地獄唔同嘅境界啦。係，即係去過一啲我哋冇去過嘅地方，即係我同阿六咧醒咗之後係對翻咧，係對得上嘅。係，即係每一晚完咗之後啊，係。跟住我話死啦，我哋而家去咗再培訓局。係啊，之後咧，我同阿嘉比講，因為咧呢個我哋嘅記憶太短暫啊。你哋冇記憶啊，唔係嘅太短暫啊，好唔係啦好？，咁啊，所以咧就話，唔好啦，費事大家成日唔記得啦。我同嘉比講，我話不如咁啦，你起身之後咧，將所有嘢打晒落個 WhatsApp group 度啦。咁然後等我哋係 remind 下我哋要搞啲係啊，嘢啦。但係你兩個咧係冇記憶嘅咯，想點啊？冇錯，唔係嘅啲身體記憶會嘅，即係攰啊、痛啊。如果真係嗨親咪會咯。你哋唔使碌屎嘅。係啊，冇錯，我哋都係多數打天才波係啊，跟住我仲要俾阿大聖爺串我。啊。我話吓，我唔想打字啊！我翻工已經成日打字啦，我瞓醒之後仲要提佢哋成日打字，跟住佢就同我講：咁你話公仔咯？我其實唔係嘅，其實大聖爺提醒你咧，你可以翻工嗰時先打字嘅。唔該晒，反正你翻工你打一打唔使用埋呢啲嘢。唔使用電話打，係啊，冇錯，用電腦打翻落嚟，你都可以 WhatsApp send 出嚟噶嘛。唔該晒我。冇問題嘅。但係除咗頭先我哋話，即係我哋要上堂之外啦，另一樣嘢，你話仲喺下屆仲有其他嘅遊歷喎，係咯，遊歷喎，係咯。啊今次邊個帶你咧？遊都係土地，係係啦，都係嗰位土地啦。咁今次蘇老先生今次遊歷咗啲咩咧？遊歷咗去咗一個叫做好似圖書館咁嘅地方嘅，係佢係擺放但係佢呢個圖書館係好大嘅，佢會擺放生死冊啦，係靈魂碎片啦。係係啦，跟住仲有一啲佢哋可能佢哋嘅典故啦，呢啲我哋就睇唔到噶啦，典故啊，即係佢哋自己啲陰司嗰啲可能即係歷史啊。公文啊，哦，係啦，我估，但係佢話佢哋形容做嗰樣嘢叫典故中心，係即係收藏典故嘅。但我哋係所有嘅凡人同埋其他你唔係陰司嘅人係唔入得嘅。哦，OK。係啦，即係總之你冇嘟卡就唔使諗住去啦。咁咁入邊你又話係靈魂碎片啊？咁個碎片係變咗做文字啊？淨係即係靈魂一塊塊嘅碎片，係佢係有一個好似盒咁樣嘅嘢裝住，係而佢據佢所知咧，呢啲靈魂碎片係裝住一啲人間嘅人嘅怨念啦，係生前嘅執着啦，即係係總之佢生前嘅嘢一啲大事件咧，即係好似每年年尾要回顧嗰啲事件咧，係。佢就會喺呢個盒入邊噶啦。嗱，呢個咧就好似我啱啱睇咗嘅一套卡通片啦，就叫《世外》啦。佢話人咧，就算喺投胎嗰時咧，佢就會將啲記憶洗咗啦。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咧，如果有啲嘅心結未解啊，佢就會喺呢度就飄蕩咗。真係佢用一個好直觀嘅方法，就係一條紅繩，然後綁個結。所以如果佢結特別大咧，就嚿結就一定大㗎啦。我咪變咗就係可能係呢個盒咯。係啦。因為如果即係嗰個古仔咧，就話如果你個結太大啊，或者咩咧，就會有鬼牙會變鬼啊，即係 whatever 啦。其實最難解就係啲結，即係就算你投咗胎，未必啊係，個結係解咗嘅。因為呢啲碎片你都會留喺嗰個圖書館噶嘛。冇錯，即係係啊就好似頭先阿嘉比講開，就好似圖書館咁啦。係啊，同埋佢哋講咧，原來呢啲碎片咧，就算你上咗天界咧，即係譬如我中間係有修行嘅，係但係唔代表你人世嘅時候係冇執着同埋怨念噶嘛，總會有些少噶嘛，即係你點都會留翻啲痕跡喺呢個圖書館入邊嘅。係上面係可以查詢嘅，上面可以查到嘅上界可以查詢到，即係佢哋有權可以佢申請可能入表啦，我要佢哋唔係名噶喎。哦類似係 number 咁樣，即係一個編號咁樣嘅。哦，即係坐監嗰啲E4086係你終身嘅類似啦，終身係，因為佢話話每一個魂啊，佢去投胎一次都會有一個編號㗎。即係會換㗎編號，我仲以為 keep 住都係個編號添。都係同一個，啊，係啦，即係譬如你永遠都係1314，哦，我知啦。打機你係70843，然後咧 -1，即係代表咩？死咗一次，你 continue 一次。第一世、第二世、第係三啦，世咯，即係後邊個 number 啊嘛，最後一個。冇錯OK，係因為佢話去孟婆度飲湯，即係係我所講嘅湯就係我之前講嘅露水啦。係去飲呢碗湯之前咧，你係要去嗰個中心度我哋叫佢類似過堂啊，係即係去攞翻你嗰個編號係。先至可以去嘅。因為其實其他 ID 啊、身份證咩都好啦，佢會留咗最後一個咧，就係講你 continue，即係其實等於係啊即，係等於你即冇錯係再生或者係呢個投胎幾次嘅啫。係冇錯嗯咁呢一啲所謂嘅執着同怨念就會影響你下一世投胎
嘅去咩人家啊，即係會影響你嘅投胎啊，做啲咩啊，即係可能係動物啊、蟲啊、浮游生物啊都有可能。因為咧嗱即係如果講好似古仔咁咧，其實咧我嗰個古仔入邊咧，即係細個呢個古仔咧，就入邊有個叫天女嘅，咁啊不斷就幫已經轉生嗰啲細結咧可以解開嘅。如果解唔到嘅話咧，就要等呢個人啊投胎之後，因為佢會重遇翻嗰樣嘢嘅。係啊，就睇下嗰個。但係佢會冇咗記憶咯。係啦，但件事會重遇翻，即係佢會用唔同人嘅身份，但件事係一樣嘅，或者嗰件事嘅核心係一樣嘅，會重遇翻。睇下你今世改唔改到啦？其實咪等於我哋遇到冤親債主，去即係又再去碌同一個怨念或者同一個執着嘅理論係一樣。冇錯，如果你解得到咧，就之前嗰啲嘢全部一次過解。但係呢啲要靠佢，所以我成日都講，就算係冤親債主，有人幫你睇到都好，最終要去解決呢件事嗰個都係你自己咯。冇錯，即係你唔好話啊，我俾錢啲師傅幫我做啦。唔得嘅，你到最後係佢可以幫你減輕嗰個症狀，係啊，冇錯。但係到最後都係要靠你自己嘅福德同你自己嘅嘢去回向呢件事咯。因為如果你話即係個結咧勁得滯嘅話咧，其實我話聽咧，你連揾師傅減輕啲步啊，你都未必做得到。你揾唔到嘅，係你會有好多障礙。第二就係話去即係好似去廟咁啦，突然間肚痛啊、發燒啊，即係突然間咁。係啊，或者係撞車啊。突然間你話你冇錢啦，即係好簡單，即係幾百蚊嘢，突然間你都話冇錢嘅，但係你又會有錢去食自助餐嗰啲 friend 咧，即係佢哋會成日遇到呢咁嘅問題嘅。會俾貪嗔痴去拖延咗你嗰樣冇錯事件，冇錯係啊，所以其實會出現呢啲情況。呢但係我想問咧，但係嗰啲碎片啦，咁你可唔可以 read 到嘅？你都唔可以睇到，即係土地都唔可以睇。哦，係啊，係即係佢只係解釋話，佢有指定嘅人去負責呢一個部門嘅。係啦，佢只不過話俾我聽係有一個咁嘅地方。咁你個碎片又睇唔到，個典故又睇唔到，咁純粹睇圖書館話俾你聽，嗱呢度有乜，呢度有乜嘅。係啦，我都唔知佢係咪想 promote 嗰套戲咧。係咯，哇 ，OK，咁然唔好咁樣屈佢。咁然後咧，咁你去完圖書館，你都係立嘅啫。係，跟住又去咗另外一個地方叫托夢斯。托夢斯，托夢斯係啲先人要去報夢，就要去呢度嘅地方度登記嘅。咁似睡夢師嘅一個我哋嗰個瞓覺夢師個床夢師係啦，係類似黐線，梗係唔係啦，仲同你答你類似。佢咧原來去報夢咧，首先你要去嗰個攞籌，係排隊登記。但係咧你入去呢個係一間公司嚟嘅，唔係一個部門，即係政府部門。係啦，總之下面係唔會有私人嘅公司嘅。係開私人公司係犯法嘅，冇錯。你要開公司之前要去嗰個。即係跟佢哋下低嗰個陰曹地府度登記先嘅，但係你要去開之前，你首先要有錢啦。係冇錯，你唔係點雙通啊？下面淨係認錢唔認鬼噶嘛。係啊，簡單嚟講，等於你人間要攞個 BR 啦。係啦，係啦。咁跟住之後就呢個託夢師啊攞咗籌之後咧，就去分流啦。仲要攞籌啊？係攞咗籌去分流啦。你有幾多錢就可以去報幾多分鐘嘅夢。OK， 有冇大概嘅價錢數字啊？30條金條，10分鐘。10分鐘係 OK 嗱，我想問係咪接通先計先？接唔通唔計啊？唔係哦，佢有冇天線都係要收錢。OK， 即係總之發送呢件事就要10分鐘。總之你 send 就要收錢啦。咁我想問，如果發送佢發現接唔通嘅話，即刻轉做發俾第二個得唔得咧？唔得。OK， 好。總之嗰個錢就收硬你噶，食硬你噶啦。係啦。咁至於喂點解我 send 咗出去佢收唔到？咁你嗱，首先都係要講翻嗰句啦。你要你後人相唔相信呢件事啦？可能又係當我日有所思夜有所夢發夢嘅啫。係最興噶啦，呢啲係最常見嘅。冇錯。第二，佢根本就收唔到你嘅信息，可能佢個夢，你去報嗰晚，佢個人去咗去咗個念就去咗食自助餐。或者唔係㗎，或者可能咧你想2點報夢，嗰條友3點先瞓。係啊，即係有噶嘛。係啊，咁但係你去做呢件事，你去即係你去電話亭打電話，你已經入錢，你唔入錢，你永遠撳唔到掣噶嘛。但係冇錯，打唔打得出咧？嗰1蚊咧都食咗你㗎，都食咗你㗎啦。OK， 好。咁啊，即係如果你話即係夾10條金條啊，30條金條10分鐘，30條金條10分鐘。係啊。咁其實佢嘅10分鐘未必等於我10分鐘㗎喎。係啊，其實係人間10分鐘，呢個係人間10分鐘，大概佢話俾我聽嘅。OK， 咁我想問係咪個係會通脹嘅喎？哦，
係啊， OK，個部門都係陰曹地府嘅，但係有冇借貸先？冇。哦，OK，冇錢嘅唔該走啦， OK，門口嗰邊。即係一係咧就唔係佢可能有借貸，佢去翻問佢自己祖先啊，即係因為你自己咧，你會入翻你個宗堂㗎嘛你都要宗持嗰啲人有錢係啦先得嘅，大佬首先你要你祖先仲窮過你。你嘅祖先要有錢啦，第一啦。係啊，喂，第二你就係啲後人淨係燒俾你老豆老母，唔燒俾啲祖先。係啦，第二就係咩冇得咧？第二就係你啲祖先認你嗰個，即係認你嘅屋企人先。點解咧？因為你啲屋企人有機會啊，喺佢生前我都唔識你，冇做係啊認祖歸宗，我都唔識你，係啦，有機會係咁。你邊位啊？嗯，係啊，所以呢個都啲人咧成日都話夢見咧，我成日都話一夢見係唔該你燒嘢俾佢啦。係啊其實因為佢根本就已經如果佢喺個用咗錢啊夢入邊講得好清楚嗰啲咧，即係佢使咗好多錢㗎啦。係唔該快啲做啊！係即係你可能已經使晒佢應該有嗰啲財產嘅啦。冇錯，因為咧好多時咧，如果個先人啊直接喺夢入邊講話我好窮，咩冇衫着啊，我好凍嗰啲 friend 咧，其實佢應該係瀕臨破產狀態可能已經嘅，借咗貴你都唔出奇嘅，撥咗最後一通嘅電話。已經借咗貴你。係啊，然後最搞笑咧，就等於咧人哋咧 KK 完你邊個喺我身上，哦假嘅 cut 線，係都未講夠10分鐘。未講夠10分鐘，OK 好癲啊呢件事。係咁嗱，你見到嗰個部門咧，咪即係等於好多人做都係啲陰司去幫忙咧，係啊淨係冇嘅，純粹俾個電話你自己撥通啊咁。唔係，佢係有條隧道，唔知點樣捐翻落去佢嗰個後人嗰個夢入邊。夢入邊係啊，即，OK 係佢有個你當時光機咁嘅物體咯。唔係你當係叮當嗰個咧，由大變細嗰個咁嘅哦咁嘅嘢度咧，就捐入去，然後又捐翻出嚟咁啦，係啊即係類似啦嚇。隧道咁嘅物體咯，係啊但係呢個隧道只係單一咯。同埋會 cut 線㗎嚇，係啊，即係對方 cut 線落。夠鐘啊，叮，拜拜。係啊，冇錯，即係呢邊會叮啦，嗰邊都會嘅，嗰邊佢唔信咪叮走你咯，有機會。咩料啊你？係啊俾嘅係咁係啊，所以有機會係咁。咁好啦，咁啊嗰個嘅話，即係等於好多阿飄喺度排緊嘅，好多。即係都好多嘅。係啊，哦，但係佢哋慳下多唔多啊？做呢個唔多。哦，我眼見做緊嘢嘅得3-4個咁 total 係幾多慳下？ ，3-4個咯。即係佢已經開足晒啦，係啊，都係3-4個，係啊，做唔切嘅喎，就係分仲區嘅係咋。係啊，做錢等下啦，做唔 OK，切走。咁呢一個嘅部門有冇話睇到係邊位，即係邊個管嘅咧？冇睇唔到。睇唔到。 OK。係啊，但係如果你咁樣計嘅話，有啲好難報到夢喎。你話30條金條喎，係啊。即係你一箱，即係我哋就算佢有啲唔知燒1分箱都係啦。鐘有幾多錢嘅。哦，即係好短時間都有嘅。有嘅，哦幾十秒都有嘅。哇，咁短啊！係啊，即係咁都佢 OK。咁當然我唔可以查詢晒咁多個然後報出嚟啦，係咪啊，大佬？嗱，我都覺得係有時你記唔到咁多嘢，所以我建議你去你冇記過添啦，唔係你，我建議你下低咧影幅相 WhatsApp send 翻咁你要燒部俾我哋 iPhone 俾我先喎。誒有幾難啦，燒埋啲 pad 大隻啲，等你打字打得舒服啲仲得。唔該晒，我未死喎，但係用唔到。係啊，咁啊，如果呢個嘅話咧，所以點解我成日都話先人一見到先人報夢咧，唔該你就燒嘢啦。係啊，好其實緊要呢件係有原因嘅，因為佢好緊要其實佢自己係會嘥咗啲能量、嘥咗啲錢嚟達到呢個效果。冇錯。咁除咗呢度之外咧，仲有冇見到啲咩啊？我又去咗嗰個之前話去收嘢嗰個類似郵局咁樣咧。係之前咪話有個車站，好似郵局咁嘅地方，係啲先人去領取呢個物品嘅，即係係我哋化俾佢嗰啲。係咁你當係我哋稱之為順豐站先。係 OK。當呢個順豐站咁，有啲唔係揾我哋燒嗰啲，佢係自己燒嗰啲咧，佢咪佢會寄咗落去啦。係咁佢就會嚟咗呢一個順豐站，中央站啦，係順豐站嗰度。咁跟住即係材就會料啊嘛。係啦。咁收到通知之後咧，啲先人就會去領取啦。係啊，原來要俾運費，嗱，即係等於咧，你寄 EMS 有到付，係啊。即係大概啦吓。係啊咁啊，但係你啲後人冇幫你付嘅話，咪要你自己俾咯。嗱，點解有啲人就會問出邊咧，咪要寫路票嘅，係係咪？路票啱就等於你寄順豐，係你會落單噶嘛，就係嗰張單個啦， number 咯。係個 number。但係第二樣嘢，你袋嘢又好，你箱嘢又好，乜都好啦，你有冇足夠嘅郵費去俾咧？就係睇你釘出邊嗰個噶啦，即係釘係啊出邊嗰個啦。咁好啦，喂，我有釘嘅喎，我就有釘，我話釘幾多？我釘咗幾個一兩沓溪錢喺出邊咯。嗱，其實係不足以付郵費嘅。嗰啲 cons 嚟嘅。係啊，即係真係不足以俾郵費。佢因為佢唔係好似我哋香港咁樣2個幾啫嘛郵費，即係你明唔明啊？幾多錢一 K 嗰啲咧？係啦，冇錯，係佢唔係嘅係嘅。佢係斷路程計嘅。好啦，最重要係咩咧？因為好多時咧，我哋幫人哋代燒啦。嗱，因為燒嘢落去咧有兩種狀態嘅。第一種
我哋燒叫佢哋上嚟攞，呢個係第一種。係第二種燒完佢冇嚟攞或者咩原因都好，我哋叫阿土地寄落去，係然後擺翻去順豐站又好，係去到佢屋企又好啦。係嗱，呢個係第二個方法。阿嘉比咧就係見到第二個方法，嗰啲人就係去咗順豐站㗎啦。冇錯，但係點解佢哋會到最後都攞唔到咧？係因為佢連運費都俾唔到嘛，冇錯，因為冇對方錢俾運費，係啦。好啦，咁冇錢俾運費，咁狀態係咩咧？入邊扣啊，會嘅，可以可以入邊係啦，哦但係有一樣嘢咧就好大鑊㗎喎。係佢哋咧原來咧佢啲郵包咧大概佢即係佢寄咗落去之後，大概佢會估算到嗰一袋嘢係值幾多錢嘅，哦，因為會擺去 X 光機睇下係類似啦，嗯即係佢會估算到嘅。咁但係有啲咧個情況就下咧，點解佢會收到之後得咁少咧？係燒唔透，哦，OK，即係可能你個包嘢係100萬，係咁但係原來你有80萬，都係你啲後人燒嘅時候燒得唔好，係燒唔晒，係，咁你咪得翻20萬咯嗰度。然後再喺20萬度扣咯。係啊，咁你有幾多？我想問扣嗰啲咧係計一定嘅 rate 啊，就好似即係順豐咁嗱，大咧就計體積，佢係計個路重就計重量，計路程哦，，計路程嘅，係啊 OK 路程同埋嗰件嘢個價值哦，兩樣嘢去計扣。 percentage 扣錢㗎。嗯。哦，OK，路程有啲可能好遠喎，但係係啊，但係其實呢個路程咧有機會咧好近啊，例如啦，而家蒙古燒，即係例如蒙古燒啦，佢燒翻俾蒙古去當地嘅祖先，咁咪好近咯。係啦，即係除非你話我而家喺美國燒，冇錯，燒俾香港葬嘅爸爸媽媽就遠啦，即係個係咪咁嘅意思啊？係啦。OK，所以有陣時點解佢哋燒嘅喺外國燒，即係喺外地燒俾係香港嘅先人，或者佢哋燒俾國內嘅先人，佢哋會收到得咁少咧？嗯，呢個係其中一樣會發生嘅事。咁點解到最後揾我哋燒佢就會收到十足咧？因為我哋好多時都係直接送啊嘛。冇錯，唔係我哋唔係直接再叫上嚟添，直接係，即係除非你唔上嚟嘅啫。上唔上嚟就要睇翻佢得唔得上嚟。係啦因為有時咧上唔上到嚟咯。因為有時我哋品嗰時咧，加比咧就直接咧就講到明啊！我哋而家就燒，你最好咧就而家入嚟攞，係係啊入嚟攞啦。即係如果你話真係好耐冇入嚟攞咧，冇辦法就咁先至即係係。 send 落去嘅。咁但係 send 落去好多時土地都未必會攞翻去站頭嘅，係，好多時都係直接交去佢嗰個住，即係嗰個住嘅地方嘅。因為有時我哋咪同大家講嘅，你住邊啊？即係或者係你要俾好佢嘅籍貫啊，係啊即係 K 卡咧係啊，其實就係等於寫嗰張嘢嘅清晰度嘅啫。土地有機會可能係集埋一次過集運嘅，哦，OK，即係譬如要等嘅日子會遲啲咯。唔使啊，佢隔日咯，例如哦，OK，係啊，隔日至隔2日到就一轉噶啦， OK，係啊，一般都所以點解話代燒會比自己燒好啲咧？因為你自己燒咧，第一你品錯咯，第二同埋咧你唔知燒嗰時比較麻煩。你釘嗰啲錢啱唔啱用？係，你知而家嗰啲咩1000幾百萬嗰啲咧，我哋之前都講過好多次嘅。我哋都唔係點用嘅呢啊樣嘢。唔想啲後人就算啦，我買現成啦。係，咁到最後佢就冇留意到上面嘅錢係用，即係嗰啲郵票係咪啱啊？仲要係好搞笑咧，有個泰國嘅客啦，咁啊 send 咗啲冥鈔俾我哋睇啦。佢喺泰國度買係啦，嘅，佢話我要燒俾佢屋企人。係啦，之後我一睇，咦，全部遊戲王卡通片頭嚟嘅喎。之後我仲同嘉比講，喂，佢係咪搞笑啊？我哋可以 po 出嚟俾大家欣賞。係啊，你落個卡通片嘅頭像落去，你揾個太王頭我都話。我哋下次可以試下用大富翁啊！係啊，所以哇，真係然後佢話，然後最頂人係咩喎？佢話嗰邊嘅紙紮鋪話呢就係堅嘢嚟㗎啦。係啊，係啊，之後我心諗，大家對呢件事嘅理解有問題個喎。半級唔係，可能因為我睇佢嘅狀態咧，其實都係淘寶嘢嚟嘅，即係淘寶玩遊戲，唔係啊，似淘寶咧，即係用嚟玩嗰啲，你明唔明？咩係大富翁嗰啲錢咯？係啦，冇錯啦，即係都有啲係咁嘅錢。咁下次唔使買啦，係啊用大富翁啲錢咪得咯。係啊，所以其實我會喺嗰個節目度咧，會印出嚟俾大家睇嘅。係得係啊，得啖笑啊！即係唔係？除非我哋都話，你印個太王樣啊，你都話扮真啲啊，係咪？唔係你印啲我哋唔識嘅都好啲啊，大佬。係啊你印個你咪印個遊戲王。你有個遊戲王嘅樣落去，真係死得喎！你真係求其印個男人，如果我哋唔識嘅，咁都冇問題㗎。冇錯冇錯，同埋有時咧就話喂點解即係我哋燒啊，即係有咁多嘢講究啊，話咩咧？其實我哋最主要就係希望到達率夠高，係啊，份量夠大，係啊，呢個係我哋希望做到嘅。冇錯。係啊，即係唔係話你燒貴你哋燒平，唔係呢樣嘢，因為我哋衡量過好多到達率嗱，要去到到達率或者先人一定要攞得到，我哋就會揀去宗祠啊，或者去啲廟度燒啦。冇錯，係啦，品嗰時就逐個品啦，係因為我哋成日都會做，同埋有時你燒土地啊、燒城隍啊，你都要燒一大堆先嘅，冇錯。因為大佬你要
叫佢幫手啊。嗯所以你唔好誒是但抌落去咪係咯，其實唔得嘅。嗯，係啊，所以大家要即係要明白要呢樣嘢，了解咗成件事，係即係要知道成件事即係消化下先咯，唔好人哋講就去。係啊，就去整噶啦。同埋最緊要咧，你唔好諗住咧，我上個月燒咗嗰兩件噶啦，一勞永逸噶啦，其實唔係嘅。嚇！我都同你講30條金條係補10分鐘冇。係啊，所以咁你點知佢有冇揾過你啊，大佬？係啊，或者你熄個機咧？係你都冇 WiFi 咁。係啊，所以有時咧就話點解我成日都話你每個月燒啲咧，你永遠唔知先人幾時要用嘅，唔知要幾時要用錢噶嘛？係啊，你唔知幾時要用錢噶嘛，係啊，所以得閒有心嘅，你話得閒燒啲每個月燒咁嗰啲同埋有啲人個你可以搵我 concept 就係哇清明重陽魚腩先至燒嘅啫，係生死忌先要燒咧，平時唔使燒啦，佢哋應該都唔等噶啦咁。嗱，我成日都人哋一問我呢樣嘢，你每一年俾3次家用噶嘛？係我話其實舊時先人走之前，你幾時會俾家用㗎？每個月咯。咁點解走咗之後，你先至會清明重陽魚腩你先俾咧？慳錢咯。係啦，之後心係咯。同埋有啲啊死咗我唔記得噶啦，唔緊要，佢記得，即係佢記得就 OK 啦。佢記得，但係佢揾你唔到啊嘛，大佬。係啊，所以呢個係都會有對你現世啊，係即係喺呢個陽間人都會有影響嘅。點解咧？因為我哋成日都話陰安陽樂。如果你話如果你陰唔安嘅話咧，你好難咧你喺陽間嘅你咧得到安樂嘅。係啦，所以大家要明白呢樣嘢。好啦，嗱，今次咧嘅節目咧就到呢度啦。咁啊，多謝嘉比同我哋分享，我哋下集再傾過，拜拜拜。